熟嘅賢德，我用我去注重個賢熟賢德去代替佢嘅美式，言亦色嗱呢個説話咧好多嘅有3、4個唔同嘅版本嘅，而家我哋唔係做考證，唔同你講咁多因為我如果講完呢度先至，如果係轉牛角尖咧睇唔到個大框框嘅，咁樣你會睇大框框嘅，好啦，跟住是父母能竭其力。跟住，是君能治其身，與朋友交言而有信。好嗱，呢度提出4個觀點出嚟，睇4個觀點出嚟。嗰啲人咧爭拗咗呢句嗰陣時咧，佢哋淨係爭拗呢句就可以好多解釋嘅，但係佢哋淨解釋咗佢咧，咁呢就你會 miss 咗就係啲嘢嘅。我覺得言亦色即係話呢度我咧就係、是、要去揾老婆啊，揾太太咧，就唔好去注重佢嘅美色，唔好要個靚老婆簡單，要佢賢淑，賢淑嘅先至係好嘅。呢個 verb 嚟嘅，呢個係言，我哋係去注重佢，我哋係覺得。去呢樣嘢先至係我哋追求嘅，就係佢嘅賢淑，去代替呢個亦就係代替嘅意思，代替嘅美色，好啦。是父母能竭其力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去盡孝咧，我哋要去盡力啦，要盡力去盡力盡孝，咁你盡孝啦。是君能治其身，去同君啊，而家好多時咧就話，而家呢個孔子啲係封建，而家冇君啊，咁傻啦。孔子嗰陣時都冇君㗎，嗰時有王㗎啦。咁但係覺得咧，但其實君嚟講咧，你好刻意就係而家有個皇帝先有君啦。其實你講上司，每一個人都有上司。咁其實你君臣父子，每一個人同時你又可以係上司，你又係部屬，又係部下。OK， 咁呢個所以其實你個君臣呢個概念咧，就唔係一定個皇帝先有君臣嘅概念嘅。只要你有上司下屬嘅關係，你就有君臣概念咯。喺呢個小部門經理仔嗰做個經理仔，你嘅 staff 嚟講，你就係君啦。當然對你嘅總經理，你就係君啦。個總經理對佢個董事會好似算佢都係神嘅啫，佢就係咁算。所以你個君咧就唔好話去咁狹隘，一定要皇帝先有嗰幾咁嘅事。是君能竭其力，即係話你做事嘅，同老闆做嘢咧，你有冇盡力去做啊？咁呢個咧？對父母去侍奉父母有冇盡力去做？與朋友交言而有信，同朋友交往你係咪有信用咧？嗱，信字又跑出嚟，信字好重要嘅，幾句要跑咗幾字出嚟㗎。咁㗎，如果你做咗幾樣嘢咧，雖若未學，必為之學矣啊！呢個咧頭先嗰句咧，就孔子同你講嘅學習次第，先做咩後做咩嘢。呢度咧就講學習嘅範圍。咁學習範圍咩嘢啊？咁啊，記住咧，我哋頭一早講過啦，學君子咧叫仁啊嘛。仁係咩啊？就係叫仁者仁也啊嘛。仁者就做人啊嘛。咁仁咧就係人咧就係叫雙人偶啊嘛。雙人偶。同人哋去交往嘅，咁佢其實呢句説話咧，佢點出嚟就話你學啊，你學做人啊，你學做商人啊，同人哋交往咧，佢哋有好多唔同嘅範圍嘅。呢個範圍叫咩啊？夫婦。呢個叫咩啊？君臣。呢個叫咩啊？sorry， 呢個唔係夫婦，呢個係夫婦，呢個係夫婦。呢個係咩啊？父子、君臣呢個朋友。佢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要學啊，你就學唔同人啲關係。咁其實呢樣嘢咧，再加多個添。佢就有人話
兄弟喎，咁喂大佬啊，而家唔係寫學術報告嘛，人哋唔係寫實啲 thesis 嘛，你唔好咁要求多啦。唉，真係文一就得10啫嘛，你要自己識聯想㗎啦。有畫公仔畫出腸咁咧，冇㗎，以前啲人係點你就知㗎啦嘛。咁其實嚟講，即係話加埋呢5個，呢個叫咩咧？5倫。就學咩啊？學5倫關係，就學5倫關係。其實呢句説話就話聽，你學嘅範圍就係學你個5倫關係。你就學言譯色就係夫婦嘅關係，是父母之間嘅父子嘅關係，子關係之間係君臣嘅關係，朋友關係、朋友嘅關係，加埋兄弟嘅關係 ，understood 唔需要講到合出仔出長嘅。而家啲人咧就真係蠢，盡樣樣啲講得清清楚楚，因為大家咧就打官司打得多啦，咁就我哋講清楚出現例嘅。咁你文一知十，文一知二，咁你講就明㗎啦。咁其實呢就係講緊5倫關係，即係話你個學頭先講次第，先從邊度開始，先到咩？呢度講範圍，就係其實學咩啊？學做人咯。點解學做人啊？因為想做君子咯。點解想做君子啊？因為想悅啊嘛，想樂啊嘛，想離苦得樂啊嘛，咁簡單。冚唪唥成個脈絡係非常非常之清晰。今日講到係多少咗，一下要講完。好冇？OK。